好，我哋又係佐敦嘅 A 出口啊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轉呢邊右手邊。好，我都有10幾日冇拍片啦，咁啊人生要 move on 噶嘛，咁向前行，向前走。我哋而家就向前行同向前走 ，Go！ 好，又係呢個 Circle K 啦，我哋又係行前3間鋪位 ，Let's go！ 好，我好耐冇嚟啦，而家咧係38,700蚊回收價。如果金粒係38,900蚊咁樣咯。好，如果你嘅白銀嘅話咧，回收係525蚊一兩。咁如果係佢喺度買咧，係570蚊。好，今日咧我如果買金係39,600蚊一兩。咁我睇下俾錢佢攞到幾多嘢，攞到幾多兩啦。好，我哋俾1,001蚊佢，睇下我買唔買到2分7啦，應該得啩。好，又係緣分嘅到來啊！我又攞到一粒金牌啦 ！Oh my god！ 2分7俾錢。好，你睇下我39,600蚊，咁啊2分7就係1,060蚊，佢賺翻30蚊俾我。第一嚿銀紙啊！我收到嚿銀紙啊！好，中意條片嘅朋友記得俾 like 同訂閱，多謝晒，拜拜。